好啦，等，我哋就要睇完啦。經常拉啦，經常你。今日咧都係去臨瞓去一次，一間去一次。哦，係啊，都要除下。除係啦。哇，正啊！跟住呢個托上去。除咗可以捲上去嘅。哇！只 BB。大家好啊，我係 Jason 哥啊！如果中意我哋嘅影片，可以 like 同埋訂閱我哋㗎。咩事啊？你哋去露營係啊！我哋咧嗱，大家見我哋成日都係去酒店啊、長洲啊、梅窩啊、酒店啊、長洲梅窩啊咁樣。我哋試過住喺露天地方未？未係咪啊？未。今日我哋就試啦。我哋今日就去西貢一個都唔好話係露營嘅地方啦，都因為佢有啲蒙古包嘅。咁咧，但係今日我哋好興奮啊！好似咧搭飛機去外國咁，我哋而家執緊嘢。哇！因為咧，我哋去嘅係住一個外邊嘅地方，黑蚊蚊嘅。咁我哋咧今日就探險，要登，跟住咧我又會帶埋啲玩具啊去玩啊，同埋咧嗰度都好多嘢玩嘅喎。哇！正啊！咁我哋咧一陣就會出發去西貢，我哋咧就去白沙灣搭船去嘅呢個地方，知唔知 ？Let's go！ 我哋去啦，好期待啊！好，出發！啊，有得洗。哦，誰上去？哎呀，唔好意思啊。好，哥哥妹妹，我哋出發啦。夜啊嘛。入到嚟西貢有啲塞車啊！喺迴旋處而家。塞到冚啦！西貢市中心。今日個個都真係西貢啦！今日。係啊。嚟到白沙灣啦！嗱，有間酒店啊嘛，我哋想住但冇住到呢間。呢個全面住入去係啦。終於塞到嚟呢度啦！有時咁快嘅。係啊，呢度。冇得嘅點解？啊，個個入嚟玩都未走，6點先走啦。碼頭應該未啊，嗰度啊。呢間酒店啊嘛，我哋下一次就會住噶啦，應該。係啊。呢啲酒店有冇升級？冇升級㗎，度假屋咁嘅咋。你朋友到咗？到咗啦。好，唔該晒你。好。啊，到咗啦！哇，天氣好好啊！哇，一嚟到已經打機啦，有冇嗌人啊？嚟啦！嗌啦，係啦，唔怕扁點掉啊！一齊坐啦兩個。好，望住笑，四個一齊笑。我哋今日去xuất現啦，係咪啊？好，開心啲。好啦，我哋上船啦，上船啦。好啦，出發去xuất現啦。悠悠拖住妹妹，拖住悠悠。啊，上咗船啦，耶！我哋咧而家就準備出發去呢個露營嘅地點啊！你哋去傾下偈玩下先啦，放低啲嘢先啦嚇。啊，開船啦！哇！你去玩啦！哇！呢架船咧，目的地就係呢個清新地啊，咁啊，好正啊！好涼啊，正啊！
到啦，到啦，到啦！大家睇下後邊，好多人喺個沙灘玩緊喎，好似蒙古包咧，蒙古包喺邊啊？我睇啲 YouTube 好似喺呢度行入去喎。得啦，好啦。2年之內。哇！我攞。哇！講咁多嘢㗎你。上船。哇！我哋上咗岸咯，小心啊！其實我哋首先帶泳褲啦，喺度游水，啱嘛？我哋咧而家咧就一路去一個營地嗰度，而家我哋開始，嚟到呢個位啦，係個廁所位。過夜啊！過夜。使唔使廁所啊？哦嗱，你哋人齊嚟聽下，我睇到啲人數先。6221。得啦，係啦，呢個啦，係啦。幾多位啊？7位。人齊啦，係咪？係。好，連裝洗手間嚇。如果大咧，即係屙呢個位置。係。如果細咧，同埋沖涼咧，依家就唔使落嚟。咁啊喺營嗰邊都可以解決。清楚未？但係小朋友一定唔可以喺呢啲咁嘅路跑，好容易撲親嘅。知唔知？哦，係啦，好，可以贏啦，好開心啊！我哋踢波喎，真係可以喺度，好多活動啊！今日，好，我哋過橋啊，過橋。我冇飛啊，唔知啊。OK。仲未見到蒙古包嘅喂，有冇見到蒙古包啊？你哋仲未喺度 ？B 餅，佢嘅 B 餅 OK。首先咧，第一方面就小朋友要聽一聽。咁第一方面咧就入咗營就一定唔可以喺床上邊跳，因為佢嗰個氣墊床咧就跳就好容易漏氣。其中細隻嗰隻係送俾大家，走嘅時候係可以走。好嘢。咁嗱，另外一隻大嘅點樣咧？嗱，大嘅夜晚可以攬住瞓都得。咁好啦，啱先講嗰隻營入邊，咁跟住講嗰露台。我仲要講真啤啤紅。落咗下邊格啦。咁用完咧就喺旁邊攞支水咁沖一沖佢，然後就吸翻蓋咗。咁呢個就只適合細啊 Vivi 就可以，如果大嘅就你唔得啊，記住。換翻啱先閘口嗰個位置喎。大家清唔清楚？翻屋企屙啊！好啦，清楚咧啊！一陣咧入咗營，仲因為由於今日天氣非常好，咁啊有啲活動咧就可以做嘅就係執枯枝樹葉。咁今晚咧就透露啦，主要透露啊自己。咁嗱，攞乜嘢裝啊？我講下，主要執3樣嘅。一個乾嘅枯葉乾嘅嚇，第二幼啲嘅枯枝有少少，咁第三粗少少。咁喺邊度有得執咧？攞乜嘢裝咧？嗱，好入營咯！呢兩個啊？耶！呢兩個就屬於我哋噶啦。呢個係1嚟啊？呢個係1。哦，1都好喎，我中意喎。哦，你自己過去。不過都唔係好近距離，兩個營中間。咁我哋依個定依個啊？我哋一齊望咗1先啦，好唔好？我單邊啦，我要2啊。我哋入咗，我哋2度裝下先。係咯。廁所咯。咁喺邊度入啊？沖涼咯，呢度係嘛？喺邊度入？好啊 ，Ladies and gentlemen。係。哇，媽咪喺度裝緊個廁所喎喺度。先望下個廁所先俾我哋。喂，因為大小二便都喺度。哦，就係頭先我嚇。喂，我咁咪好臭咯，咁咪。唔係啊，跟住我哋喺度燒嘢食啦，好正啦，自己喺度燒嘢食。跟住咧，好啦，噔，我哋就要睇營啦。經常拉啦，經常你。今日咧都係去臨瞓去1次，然之後一陣間去1次。哦。
下邊keep going， keep going， 下邊係啊，都要除下。除鞋啦，咁靚啊！冇乜嘢。冇除鞋啦，哇正啊！跟住呢個托上去，除咗上去嘅。哇隻啤啤熊啦！但唔可以入去食嘢。係咯，唔可以食。哇好靚啊！得意喎。喂，唔好掂啲公仔啊！啊好啊，出發啫！我哋睇下另外一個啊。阿波波。今日我瞓邊張床好咧？好熱啊！係咯。啊，呢啲做咩？好，好多啊！過嚟呢邊。呢邊俾人曬。夜晚我哋呢度。你開啊，又有開。咦，嗰有膠紙啊！咦，可以落去玩水喎陣，洗衫啊落去。係咪一樣先？哇，係咪一樣啊？一樣嘅。一樣嘅，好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就自由活動啦。好，中意玩乜就玩咩啦。好，小心啊！你睇下地底。邊度啊？我哋間屋嘅地底啊！我哋今晚瞓喺個地底度。僭建嘅地底啊！妹妹望後邊。Hello！ 我喺度咧，好多溪水。咩啊？片石。哇！咁嘅兩下喎，兩下喎。有石。片哇！睇咩？嗰時掉中哥哥個頭啊！係啊！片石時間。哇！好，而家執枯枝啦，我哋。呢個放唔放寶？放啦，放咗先啦。喂，呢度咪好多枯枝咯，全部都枯枝呢度。係喎，呢度多啲喎。幾多枯枝？隻頭下邊啊，喺。我睇下我哋個沖涼房先，呢個就係我哋今晚沖涼嘅地方啦。哇！有熱水爐啦，有得坐啦。係準備咗啲咩咧？哇！有士多啤梨同埋有啤酒喎，係咪啤酒嚟㗎？係啊，韓國酒。哇！好靚咯！開心啊！哇！士多啤梨好靚啊！你隻笑兩個多樣啊！你睇住啊！迷路啊你 ！Hello！ 哦，有羊羊喎。妹妹排低。係啊，揸住都得㗎。幾細隻羊？啊，黑色嗰隻。食緊草喎，羊羊。好得意啊！好得意係咪啊？B B 嚟嗰隻。哇 ，Cancer 好近啊你。哇！會唔會拖咗？唔使驚。由你行先。哇！係咯。我知一衝出去先，我真係係咯，我驚羊走。Hello。哎呀 ，B B 啊，嚇 B B 啊 ，Hello B B。唔使驚啦，呢度咪我哋頭先落碼頭嗰個位，跟住嗌羊咁啊，啊，食緊草啊。佢哋話好唔好味啊？嗰啲好細啊！你俾啊，又有俾佢啊，喺度白色，俾白色，俾白色，你餵佢。係咪好易啫喎？由咗你攤你隻手咁樣嚇，俾隻手，攤住。B B 啊 ，B B 食嘢。
係咪佢真嘅人？睇下好過上次嗰個啦，呢個任餵啊！而家呢度。係咯。我哋 B B 去咗邊啊 B B 嗰度去飲奶。飲奶啊佢。嗱睇住啊，想飲奶啦嗱睇下嗱想捐落去，哎呦！呢度咧啲公園設施咧就好似個諾貝爾核電廠咧，即係荒廢咗30、40、50年嘅設施咁樣，全部都係咧爛晒嘅，係啦。咁即係代表呢度係好耐㗎，我都唔知道呢度幾耐。全部咧嗱，我諗主打唔係呢啲啦，咁但係咧佢哋玩唔到咯，係啦，好似荒廢咗嘅公園咁樣。冇人維修㗎佢。OK 到 Anna。佢用緊呢把鉸剪破壞緊呢個大。哇！好啦，我哋而家揸住個兜去邊啊？妹妹你話摘咩啊？摘咩啊？摘蔬菜係啦，我哋而家去摘蔬菜咯，耶！係啦，跟住咧我哋就唔好耐住，聽佢講得㗎喺度。摘菜啦。大家都可能見到咧，我哋啲菜有啲紅綠咧，因為有機當講就唔使用。摘菜喎，摘菜。唔好咁拉啊！唔好拉啊！會解親菜係剪5條我哋，每個 can 剪5條，10條。聞到一個好清香。聞下聞下妹妹。香茅味啊，驅蚊㗎。哥哥聞下，哥哥。香茅味驅蚊㗎。拖咧都可以用嚟醃啦。哇！犀利。邊度啊？呢度啊。揸實啲。係啦。哇！妹妹犀利，影幅相先，望住爸爸。哇！好嘢！哇！犀利啊！好夠未啊？夠啦。夠兩嚿。油麥菜，妹妹試啊，開始啊！或者係啦，OK 啊。哇！Jason攞咗啦，哇正！俾我啊！哇！做咩啊？Jason你咁大棵嘢嘅？下邊唔食㗎。下邊。哇！有冇咁大個油麥菜啊？傻豬！有冇豆豉鯪魚啊？配豆豉鯪魚啊？嗱，每個 cam 咧會配一把咁嘅鏟嘅嚇，咁咧喺呢度咧你見到有啲紅蘿蔔，咁但係咧點樣知道佢大支定係唔大支咧？咁就白蘿蔔啊，白蘿蔔啊！咁所以要慢慢撥開啲泥。呢個似幾大喎？呢個。哇！呢個係咩嚟咁啊？金筍嚟㗎嘛？一個波。喂！攞嚟啊！唔理啦，係啦。我攞個鏟嚟啦。呢啲係咪紅喎？咦紅色喎，你睇下可以依一個。因為呢條咧佢係雜色嘅，有啲可能紫色啦，有啲橙色，有啲紅色嘅。哇！青蘿蔔啊，睇。哇！原來你頭先一個係青蘿蔔，佢呢個係紅蘿蔔。剪開咗嘅成下。哇！妹到啦。我試下掘多一個。我睇咗忽直影一媽咪同你出影相，話係我得。哇！Jason 好叻啊！哇！好嘢啊，Jason！呢啲草攞嚟餵羊喎。咁多嘢今晚點食啊？餵羊啦可以。用咩君達菜啊？沙律嗰時咧，沙律嗰時有㗎嘛呢隻菜，係咁要剪得㗎啦呢啲。好彩色啊！通常都係紫色。係啦。最後我哋咧就摘檸檬葉啦。哇！真係檸檬嚟㗎喎，大家睇下。點摘啊？就炆佢啊？摘檸檬啊！摘檸檬葉咋。哦。而家就剪啦。我哋剪3塊檸檬葉啦。檸檬葉成日食㗎啦，係啊，我哋成日買㗎啦。嗰啲肉碎啊嘛，配。哦，泰式肉碎啊！大個婆。哦，係喎，你阿媽成日叫我留翻塊葉俾佢食㗎嘛，記唔記得啊？有冇剪埋後邊嗰款先得㗎？好啦，我哋摘咗好多菜喎，係咪啊？係啦，哇，正啊！今日好多嘢食啊！好啦，到下一個回合。一陣做完示範咧，仲配埋有啲其他食材俾大家，大家就可以翻落營煮嘢食啦。魚條鍋咧，其實呢個鍋就已經洗淨咗、抹咗油嘅，可以唔使洗都得啊。咁嗱，
一陣仲配有呢啲食材啦，薯仔啦、洋葱啦，同埋一隻雞嘅啊。咁呢度我簡單講一講，一陣透露嗰度我做嘅示範。大家都好攰啦，係咪啊？就摘生果又出嚟，而家我哋咧就休息時間啦，真係攰啦。自由啦，而家。自由啦！哇，瞓緊覺添喎，嗰度有人。開 YouTube 都有問題啊！呢度。係咯。都冇所謂咯。哇，好多嘢食哦，正哦。係咩事？係訪問下咩事？咩事？啲食材咩啊？你自己介紹啦。你講啦。外國進口㗎，又喺紐西蘭嚟㗎啦。係。呢個冇記錯係唔知美國定澳洲牛啦，韓國嘅牛。跟住咧？日本嘅帶子啦，韓國嘅五花腩啦。呢度我都唔知係邊度。買咁多條咩啊？仲有一袋啊！呢啲咧就係我哋摘嘅嘢，加埋咧佢個型咧送俾我哋嘅嘢，同埋隻雞咧喺邊啊？哇！仲有隻雞咧，每一個型咧送一隻雞。而家我哋有兩隻雞，唔知咩雞啊？都係啲正啊！春雞。葱雞係嘛？呢兩個鍋就係擺隻雞落去係嘛？首先剪咗底先，我聽到。先咧要鋪咗洋葱先。哇！肯定好野味咯，咁咪。跟住鋪雞。我哋食咁多雞，又仲食咁多呢啲嘢，咁啊飽，好飽。兩位媽咪而家喺度整緊嘢食啦，正啊！真係全靠你哋咋，靠晒你啦！哇！啲蘿蔔真係哇，好新鮮喎！啲蘿蔔好靚啊！你過嚟睇下，頭先你摘嗰啲咯，白蘿蔔嚟嘅，其實得一個綠色蘿蔔啫喎。頭先叔叔話攞呢啲餵羊㗎，快啲去啦！而家趁佢哋咧煮嘢食嘅時候咧，我同妹妹同埋柔柔咧就去一個羊舍啊，喺個羊舍度玩啊！原來呢個羊舍咧就啲羊咧住嘅地方嚟㗎喎，睇下幾多羊仔，係咪啊？我哋咧就餵佢哋食嘢啦。哇！俾啲乜咩？妹妹又玩咗。你餵白色啊？乜餵白？你餵嗰隻黑色。哇！而家可以自己餵嘅。妹妹，你過去坐一個風車度啦。哇，好靚啊！笑跳舞啊！係仲喺度望緊啊！我哋。妹妹跳舞啊！有妹妹跳舞啊！又有。好，我再熬你哋，去啦！滑沙喺度。好彩我着住鞋啫。甩拖鞋啊，妹妹。啊，翻嚟啦！哇，整咗個煲啦已經。品味啊！出煙咯，味道。哇！淨係食雞都夠啊，2隻添仲要。係咯。真係。我留肚啊！係啊。咦？你兩個仲食緊嘢啦？翻咗嚟。咩咯？我煲味咯，因為。哇！你兩個喺度做咩啊？我留緊肚啊，睇書咯。睇書啊！係啦，呢度啦。嚟啦！我食嘢啦。食嘢啦！食嘢啦！哇！好多嘢食啊！我哋燒嘢食，又食雞煲。個雞煲點啊？食得啦？雞 ready！ 哇！冇得輸，有冇得輸？好唔好食啊？好食。呢個環境咧，一路食嘢啦，跟住咧一路煲嘢啦，做好多菜啦，咁啊蒙古屋啦，個天開始黑啦，哇！真係好開心啊！今日好野外求生咁樣，好似我哋去咗。跟住講埋冇 WiFi。冇 WiFi，最慘啊冇 WiFi 係咪啊？溝唔到。哇！個雞，個雞，好正啊個雞，哥哥。哇！呢度咧？呢度咩嚟㗎？呢個海鮮咯，快食啦，凍晒啦。正。哇！妹妹食個雞髀啊！耶，好食啊！好唔好食啊？好唔好食？呢度又有蝦。而家燒咩啊？
韓牛啊！哇，咁正嘅，點解中間裏邊有啲肉嘅？係啊，天黑啦，我哋已經去到森林啦。啲小朋友去晒邊啊？咦？去晒邊啊？咦？哇！有燈啊！哇！入晒嚟嘅你做咩啊？好凍啊！好凍啊！牛肉乾咁樣好似嗬。呢塊嘢請問幾多錢啊？呢塊嘢200幾蚊。咁平？平喎，咁大塊喎。啊，跟住到屙屎腸啦，我叫屙屎腸喎，你叫蛇腸啦。呢條咧咩嚟㗎？呢條？做啲老牛骨啫嘛。呢條咩嚟啊？似唔似你啲米田共啊？唔知。哇，好正啊！啲火係咯。嗱，條腸做咩啊？又翻原菜咩？係咪要飯啊？好驚窿。哎呀，爛咗啊！嚿魚死啊！個頭㗎嘛係嘛？完全天黑啦！耶！食緊雞。食緊雞啊！黑。啊，幾恐怖！大家咁黑咩事咧？啊！我哋去冒險啊，各位！黑夜直播，我哋而家咧就出去廁所啦，跟住順便咧就冒險喎。嚇！我講嘢好唔恐怖啊？電話上面。俾我望下你個樣。哇！邊個行得最快？哇！好真係好似咧，我頭真係只可以向下面嘅。好似鬼屋咁樣啊！哦，原來風車嚟嘅，原來呢度有隻蟲啊！好恐怖啊！隻蟲真係。喂，冇好恐怖啊！夜晚睇嗰時，係啊，啲圍欄仲恐怖。睇嗰時都冇咁恐怖。係咯，你驚唔驚先？唔驚。嚇！咁大膽嘅唔止油。而家食完飯咧，我哋就玩遊戲啦，喺度玩 party game 啦。喂，你有冇去過澳洲啊？你有冇去過澳洲？你有冇去過澳洲啊？玩緊呢個娛樂大家啦。係啊，澳洲。澳洲哦，你引導我啊？你舉報我啊？唔係啊，你舉報啲咩啊？你舉報啲咩？行李。舉報錯咗。咩啊？佢係咩嚟㗎？佢本身係飛機，然之後佢舉報錯咗係行李。我幾驚我哋出事，因為我挑釁佢啊嘛。又輸啊？係啊，佢又輸咗張啦。佢舉報錯啊！佢不停係咁舉報錯。蒙古屋好多人輸喎，蒙古屋。去啊！我而家係最勁嗰個。澳洲呢隻動物嘅好出名 ，Pokemon 都有。舉報袋鼠。咩 Pokemon 有？耶！你係咁話袋鼠，唔係你係咁話澳洲實係袋鼠啦。係咯，唔通北極熊啊？俾我睇下你嗰個。唔知啊。清舉報清話。清佢啱喎，佢未講晒，佢未講晒。咩你挑釁嘅喎？我明，中國我都冇講嘢。得。我哋舉唔舉報啊？嚇？你舉唔舉報啊？舉報。講咩啊？清話。你自己攞嚟睇。喂，唔係啊，咁頭先你輸。啊！而家我哋咧就玩緊畫畫。哇！我哋而家咧抽咗張卡咧就畫 Tiger 啦，跟住咧畫 Tiger 啦，跟住咧我又畫 Tiger 啦，妹妹都畫完啦，妹妹就畫咗個 Tiger 5個字嚟啦。喂，我記得寫個字出嚟要回想哇！你跟住個 Tiger 都幾靚喎。好醜啊！嗰個冇影啊。波波明顯係畫緊狗啦喺度。好啦，依鋪就係現代詩啊，唔係現代巴法，現代巴法。咁啊，大家imagine你哋個巴係點樣啦？你哋屋企有冇浴缸咧？
冇嘅就諗，冇就諗下酒店嗰個浴缸啦。千祈唔好畫到 Kenson 同波波喺浴缸兩個人嗰個樣啊！咩嚟㗎呢個浴缸？上面呢個。哇！喂，奇異果啊，大佬！呢個咧？呢個就有啲似，又係啦嗱。又係啦嗱。你幾時改個名嘅？呢個咪嚟嘅，呢個拉長。會唔會幾靚？會唔會幾靚？會唔會幾靚？當天山那邊吹啊！第一名就係 Anna 耶，第二名就係第三名 Kenson，第四名波波。宵夜時間啊！我哋而家，哇，咦，冇嘢嘅喂，呢度。不晒出嚟啦！啊，我哋咧就食公仔麵啊，宵夜。你係咪食啊？係啊。你個茄子仲未食啊？好熱啊！放喺個台度啦。哇，好大煙啊！我哋食麵啊。宵夜食麵同食棉花糖，跟住咧，我想話俾大家聽咧，附近啲人咧已經全部好似瞓咗覺咁啊！平時去露營嘅時候咧，側邊啲人好嘈噶嘛，但係咧，我哋今次咧係最嘈係我哋啊！啲人好似咧瞓晒覺咁樣啦，陰公而家10點幾11點啦。兩位女士咧就喺度玩咩啊？係啊，燒棉花糖喎，正喎，開心喎！中晒。食得啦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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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試下要唔要？個餅㗎，未呀未呀。要隻餅咯。哇！仲有咁多嘢食啊！哇，好靚啊！係送嘅添，原來係要加錢買㗎。嗯。加錢買嘅 dessert 嚟㗎，好似。係啦，100幾蚊喎，好似話。嗯。哇！棉花糖係夾㗎喎，攞個餅嚟。好難喎！哇！有，你心跳啊！嘟嘟嘟嘟嘟嘟。夠唔夠？我以為100幾蚊係嗰盒餅添。啊。係啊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去邊度啊？夜啦，11點幾啦，我哋就去沖涼啦。人哋瞓咗覺。好多人都瞓咗覺啦，估唔到今日咧隔離左右都咁靜喎。係。係啊。好緊沖涼喎呢個。係啊。呢度。呢個。係啊。好啦，咁我哋咧就咧喺度沖涼啦，同大家再會啦。再會啦。拜拜，沖涼啦。好啦，12點啦，我哋瞓覺咯。我哋要分翻2個蒙古包啦。Good night。好啦，今日咧玩得好開心啊！妹妹咧去邊啊？妹妹。有冇食拖鞋啊 ？Hello。Oh yeah！ 我哋瞓係啦，不過咧呢度係好好玩啊，不過美中不足咧，聽日要好早起身啊，8點起身，好似翻學咁早，因為咧好早 check out 嘅呢度，呢度要9點幾 check out。聽朝我哋一齊做早餐，跟住就 check out，好快就有一日啦。頭先沖涼好舒服，跟住咧我今日就同哥哥瞓啊，真係好開心啊！耶！瞓覺啦，好開心，決定。蒙古拜拜。蒙古包。好啦，各位。我覺得咁樣瞓 OK 喎。Good night， 熄燈。哇，好黑啊！妹妹，拜拜。聽日見。醒咗啊！瞓得掂啊！鬧鐘都未響，我哋就我哋咧凌晨嘅時候好急尿啊，出咗去屙尿啊！我瞓到腰酸骨痛，因為個枕頭太扁啦，對我嚟講。7點啦。捐出啊！凍唔凍啊？好好太陽喎，好似。妹妹起身啦！
唉，哇，早晨。哇，刷牙啦，刷牙啦。冇驚，你要驚嘅咩？哇，醒咗啦？點啊？琴日？俾咗爛人同做拆天咯，成晚喺度喊。聽人講你琴晚喊喎，係咪啊？有冇啊？掛住媽咪啊？而家咧？而家掛唔掛啊？而家都好掛，咁點算啊？即刻走啦，好唔好啊？好啦。喂，啲羊出晒嚟啦！哇，早晨啊！唉，係啦，哇，衝緊嚟啦！睇下後邊。我哋而家去咧整早餐啦，整早餐，翻屋企啦佢哋。排隊翻屋企啦。係啊，食係人見到我腳趾都想聞嘅，知唔知啊？因為佢哋中意聞臭味啦。係咯。入去啦，入去啦，入去啦。翻去嘅。係咯，個個翻晒去你啦，我而家一日唔翻去。好，咁你哋一人攞一個。你有酒精搓手嚟做波波你手。你洗一手啦，Kevin。洗一手攞啦，攞啦。攞一個，攞3個啊你。波波攞唔攞啊？係啦，自己攞。攞個俾 Ken 叔叔啊。大波啊 ，Ken 幫我攞埋啦。哇，長啊！佢頭先話一開始話唔咩嘛，2、4。你有呢個啊？你有呢個啊？又有你粉啊？我咁嘅。甜啲嚟啊，咁樣。我潛住一樣嘢啦。你哋有冇整過麵包？哇！唔得㗎，一日同我講。哦。但我咁樣啫喎，得。我都係得咁。我得咁樣啫喎。我覺得夠長咯。幾長？打人哋幾長？啲粉啊好煩，唔好再話人哋嗰啲啦，唔好再話。你唔好喺度批。喂，咁樣咪得啦，喂，哥哥。我頭先咪就係咁樣咯。係拉長佢。拉長。好恐怖啊！你唔好咁啦。好，而家歷史性時刻到啦，係將條腸放響兩條嘢中間，係啦，就變成一個香腸包啦，就變成。咁如果唔即係覺得嘅腸呢個兔仔包，哇！大家睇下我條嘢。你哋食嗰個唔食皮乾嘅？唔食啊！我食。要好咁長先得㗎。喂，你嗰條咁長。咁就可以擺翻落去焗盤嗰度。哇！使乜咁長啊？我睇完就兔仔魚嚟㗎嘛。跟住跟住穿翻過嚟個窿度。穿翻嚟個窿嘅。哇！好靚喎！整跌咗裂對眼添。好靚喎！哇！好啦，咁大家整麵包同時咧，我又講下你哋。好，靚啦！好，完成啦，焗嘢 ，OK。咁你哋自己認翻自己焗爐嚟我。呢個哇好靚喎，整得。係啊，係啊。咁呢個焗爐你哋嘅。好，放埋一齊。好，跟住翻上去啦嚇。係啦，可以翻去收堂。好。陰奶奶咧就等麵包，陰奶奶等麵包。
飲奶奶喎。唉，點解飲唔到嘅？要自己擠嘅。喂，試下喎呢啲。可以。係咁掉喺後面。呢個。喂，你幫手吸引呢隻嘢啊！哎呀！做咩事？耶！頭都斷啦！看東西吧。掉過去，係啊！流鼻涕嘅啫。呢隻又好慘啊！呢個好似我好想食，但係食唔到。哇！又爭食。飲唔飲奶嘅？我但係我開抹。我知晒。我幫佢抹緊鼻涕啊，但抹唔到啊。你咧？其實我話過好多次都話 OK。好啦，係時候要走啦。有冇漏嘢先？冇漏嘢啦。好早 check out 喎。走咯，妹妹。你食包啊？食包啊，係。而家係食包。新嘢啊！咁喺度。哇！我哋啲包啊，呢個係咪我哋㗎？係呢個係應該係海怡嗰邊嘅咁靚，因為我哋冇咁靚嘅應該。係啊，佢哋又食。因為阿波波冇提子㗎嘛。唔好掂個盤喎。哦，跟住茶係咪茶嘢啊要？查咗㗎啦。Jason 同波波邊個你哋嘅先啊？我隻眼掉咗落去。波波咧，波波冇提子嘅。我冇眼睛嘅。嗱，邊個喺自己？哇！即刻食啦，睇下好唔好食？嗱，波波係咁食啦，聽人食啊！竟然幾 enjoy？ 拗痕啊！摸下個頭啊！乖乖。點解有咁乖嘅貓㗎？走啦，貓貓。啊，好，拜拜。Jason，波波走咯，拜拜，拜拜。2日1夜嘅清新地嘅露營就係咁啦。我哋而家咧就要搭翻船上去，哇，好靚啊！啲海水。我哋搭翻船出去啦。哇！好大浪啊嚇！好啦，我哋咧真係要走啦，呢鑊唔係講笑。好唔好玩？好唔好玩？好唔好玩？好玩。妹妹好唔好玩？好玩，係啦，個個都好玩，係啦。好唔好玩？好好玩啊！係啦，咁啊，聽下個海浪聲，我哋就要翻西貢啦。我哋去食海鮮啦，拜拜。邊度？好啦，架船喺邊度啊？望下。係啦，嚟緊啦。個咧翻到嚟西貢嘅時候咧，我哋咧翻到嚟西貢嘅時候咧，我哋就食海鮮啊，食海鮮啊，係嘛？好正啊！哇！原來你攞咗隻 Teddy Bear啊！每一個營都有一個送啊，不過我哋攞咗一個咋，妹妹唔要，又有又要，係啊，食雞。